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酥炸矮瓜。今日同大家呢就整一個呢就係炸漿，然後呢我哋呢就係釀一個矮瓜嚟到炸嘅。咁我哋呢就材料呢就係有矮瓜1條啦，現成嘅蝦滑，有麵粉、粟米粉、糯米粉、吉士粉、拋打粉、水啦同埋油嘅。我哋而家一齊嚟做一個粉漿先。呢度呢就係有120克嘅麵粉，咁跟住我哋再落1半份量嘅60個 gram 嘅粟米粉，10個 gram 嘅糯米粉。落咗嘅少少嘅糯米粉呢，佢個脆漿就比較脆啲嘅。咁我想佢嘅顏色靚啲啦，就落多15個 gram 嘅吉士粉，15個 gram 嘅拋打粉，咁佢先至會脹起嘅。咁我哋呢就略略咁樣溝勻嘅粉啦。咁呢我哋就有200個 ml 嘅水，我哋呢就係分幾次呢，就係放落去。因為有時唔同嘅粉啦，去吸收嘅水係唔一樣嘅。我哋呢就係慢慢咁樣分幾次放落去。然後呢，我哋就再加50個 ml 嘅植物油，菜油啊、粟米油啊，都冇乜所謂噶啦。咁我哋就係咁樣搞到呢啲油啦同埋溶晒落去嗰啲粉漿度。我哋搞到呢，佢個狀態呢就係好似就係咁樣啦，一啲糊仔咁。矮瓜，我哋呢就係咁樣切開佢。我哋就係薄薄咁樣，切2刀就係1件啦。第1刀唔好切斷佢，第2刀呢就切斷佢啦。就係咁樣，中間就可以愛嚟釀嗰啲蝦滑啦。我哋打開中間呢度呢，就可以搽少少嘅粟米粉，然後呢就可以呢將啲蝦滑呢就擠落去。啲蝦滑本身呢，佢有少少嘅調味噶啦，所以我哋呢都唔使再加咩調味落去。然後我哋呢就係咁樣炒佢，撳一撳佢，填翻好佢，咁就得啦。咁我哋放啲油啦，放多少少啦。咁呢，然後呢就係煲滾佢。我哋想試下個油啱唔啱呢？我哋滴少少嘅粉落去，見佢咁樣炸起，咁呢啲油就 OK 啦。我哋呢就係將釀好咗嘅矮瓜咁樣放上去，好容易呢就係可以黐咗啲粉漿。記住個油呢一定要中細火㗎。咁我哋呢就放落去，等佢慢慢煎。放咗落去之後，我哋呢唔使即刻反佢啦，唔使理佢嘅，一路呢煎到呢，你見到側邊呢，佢都有金黃色啦，咁我哋可以反轉佢，仍然都係中細火，慢慢咁樣煎。煎到兩邊都脆咯，我哋可以拎起佢。跟住我哋再煲翻滾啲油。然後放落去呢，就係炸第2次，就將呢嗰個矮瓜裏面嗰啲油呢都要逼翻出嚟。見到嘛？側邊啲水氣啊、啲油啊咁逼翻出嚟。咁我哋要快手啲反轉佢。咁我哋再拎上嚟呢，就再加油。然後呢，我哋用啲廚房紙啦，吸咗佢啲油添啦。
咁我哋呢嘅酥炸矮瓜就做好噶啦。學識咗呢個粉漿呢，你哋可以愛嚟炸矮瓜啦、炸番薯、炸香蕉、炸薯仔都得噶啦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